個 client 咧本身咧就係一個年輕嘅職業女性啦，咁佢一個人住嘅啫。原先咧就係4房積嚟嘅，咁我哋就根據佢嘅要求咧就改成2個套房，將呢個客廳、飯廳就擴大咗啦，啱返個比例啦。我哋每一次做 design 會由平面圖開始，即係由空間嘅配置開始諗成個嘅設計需要，同埋有啲乜嘢元素可以加入去。呢個 handle 係我哋專登揾石廠 tailor made 俾佢嘅，係佢個姓嚟嘅。呢個就係人工手做嘅特色漆，咁想做返個自然嘅 texture， 望到佢嘅感覺會溫暖啲。我哋想增加呢間屋嘅建築感咧，所以我哋就做咗一個房儲嘅儲物空間啦。咁上面我哋都做咗一個 shadow line， 咁你就會望到佢嗰個層次出嚟咯。呢啲都係我哋入場做嘅家私啦。咁你會見到會更加襯到成間屋咁樣。另外就係為咗佢哋唔好太搶眼，留返一啲位置俾一啲進口家私咧。呢兩樣嘢要配襯到咯。廁所就大膽啲嘅，我哋用咗好多好誇張嘅豐富啲嘅物料啦，有啲橙色嘅水磨石、條子磚同埋綠啡嘅雲石，襯出嚟嘅感覺咧係高貴嘅。就算係咁豐富嘅物料，都唔會望落去係好花。本身呢個走廊已經唔係好闊啊嘛，所以就係會壓迫啲啲嘅。但係如果我哋做咗個 arch 同埋做咗個滲光效果，就令到佢冇咁壓迫咯。呢個咧係一個私人電梯大堂嚟嘅，我哋咧用咗一個月圓木條啦，同埋一啲格仔羊毛紋咧嚟做呢個元素嘅。呢個鞋櫃咧入面係可以裝到好多儲物量，同埋好簡潔咁樣。好多女仔可能睇衫會覺得好開心，但係其實我睇家私係真係覺得好開心，好興奮嘅。我一睇到啲靚嘅家私係心跳得好快。我唔覺得一個風格可以 stay 好耐，咁反而係適合佢屋企個平面圖，即係適合佢屋企嘅設計同埋佢想要嘅嘢。咁我哋再加我哋嘅專業知識，咁然之後嚟做佢嘅設計，咁出嚟嘅效果應該會雙方面都好。